點啊？有少少，哦，有少少。人姐姐，師兄姐，你要咩啊？師兄要影相啊！師兄要影相啊！手啊！人哋啱啱影到啊！影唔到啊，大佬！你隻手又嚟咗啦！你俾我隻手出嚟啦！哇！佢隻手係重點啊，俾錢啊！係咯，捉隻手就係重點。童言無忌嘅效應係咩啊？童叟無欺。妖！係啊，多謝。嗱，呢個就捉咗隻手啦。有個高手喺度喎。嚇？有嘢得啦，你個小籠包得啦。筷子，筷子，我有啦，有冇人要？你食過先啦，你自己食過先啦。 Vinny 食唔食？你呢個咩嚟㗎？我 feel 到豆腐啊！你食？爆咗啊！食嘅呢個。嗱，我 feel 到好辣口啊！好辣口啊！咩嚟㗎呢個？五秋嘅臭豆腐，你食得好食嘅。臭嘅臭豆腐，係啊，好燙口。哇！酸喎。太驚啊！會長呢不如邊。攞你個筷子嘅 Winnie 啊！ Vinny，攞你個筷子咁樣解我幫你開咗先。係啦，佢咪啲啊！推先。飆晒煙到。係啊，啱啱即做即整啊！係咪吳江師傅？係咪吳江師傅先？攞筷子，嗰邊有筷子攞。係。吳江師傅就電話飲響都唔敢，都唔敢試啊真係。吳江師傅。我哋。搞唔到啱。睇車。睇先。係咪？佢穿就要俾錢嘅。餐店食唔食？好味喎！好食啊！好好啊！係啊，好食啊！不過就睇住辣口咯。你堅持揸住1分鐘啊！1分鐘就吹吹佢啦唔係1分鐘之後咧，會長就捐1000蚊㗎啦。我食1分鐘之後會再捐1000蚊。好食喎，係好食啊！我都覺得好食。好啊！ OK 喎，好唔錯呢個。